大家好，又嚟到期間講桌遊嘅時間啊！咁今日咧 Hello，大又家好啊！邀請到阿 Ken 一齊做節目啊，非常之好。咁今日咧係講句新年快樂先，係啊，即係先預祝好大家耐冇見。新年快樂。咁我哋今次咧就係講呢個2024 Top 5桌遊啊。咁今次呢個 Top 5咧，其實就講小弟我咧，即係喺2024年玩過嘅 game，我自己覺得係即係自己中意啊。再加少少都介紹一下俾大家嘅，即係裏邊一定係有私心嘅，因為係我嘅 Top 5啊嘛，咁所以係我中意啦。咁但係都盡量有少少中立嘅元素嘅，少少，不過私心嘅比你係多啲。咁但係咧就阿 Ken，你近排咪好似冇得玩 game 咩？都有玩下嘅，放假啊嘛咁我終於試咗之前嗰隻 Game of Thrones Betwist，咁啊哦，開咗一次，咁啊 OK 嘅，玩得嘅隻 game，係啊，其實都啲朋友玩得開心嘅，我見到佢哋係，即係冇人投訴咯，咁 OK。咁然後我最近亦都玩咗隻 solo game，有冇聽過一隻叫 Witchcraft 感嘆號嘅 solo game？有啊，藍色晒晒，有人問係我，有人問我有冇得賣咁樣嘅，但係我係冇得買嘅。不錯。我試咗一次，咁我感受就係魔界 LCG 加 Mage Knight 嘅感覺咯。哇，加 Mage 咧感覺咁棘。咁啊，講下我即係揀依 Top 5嘅準則先啦。咁其實咧都即係識開睇開我咧，都係嗰啲噶啦嚇。咁就我自己就中意呢啲策略 game 咧，就唔好喺度玩固定跑法嘅，即係可能你好多跑法都可以贏到啊嚇，同埋咧可以 keep 住轉嘅，即係可以 keep 住你明明跑緊個跑路線 A，你見到唔對路咧，可以中途轉跑第二條線咧，都仲贏到嘅。第二就係性價比問題啦，即係隻 game 如果係好貴的話咧，可以咁，但係我就會要求佢個部件質素啊、美術啊同埋重玩性咧要好高，我先會俾佢收貨咯。即係如果佢勁貴，但係隻 game 只係一般嘅話咧，我就會評佢為瞓 game 噶啦。我係咁樣嘅，即係所以性價比我覺得係我會睇啦，因為好多人唔會睇噶嘛呢個。OK，咁就最後就係呢個玩法啦。個玩法係要獨特嘅，即係其他 game 唔係咁易取代到佢嘅，咁我就會中意嘅 game 嘅。即係如果隻 game 係即係佢好玩，但係其實又係嗰啲咯，有另一隻 game 都係咁玩嘅，個玩法個感覺都係似嘅，咁我都覺得隻 game 唔係咁好嘅。咁仲有一個咧都可以講下就係主題性咯，即係如果主題係新鮮嘅，即係未玩過呢個主題咧，咁我都會加分。咁啊，第一隻見到咧就係一個 Well Street 嘅鯨魚街。咁就我今年嘅第5位嘅咁我之前都有出片去講呢個你之前拍過片啊，你仲話我冇睇？係啊，你最尾冇睇翻咧？你有睇嘅？有啊，我有啊你，OK 喎，好似。係啊，咁呢隻 game 咧，但係你買唔到喎，呢隻 game 點搞啊？呢隻 game 係買到你成嘅，日推啲買唔到嘅 game 呢隻 game 係俾買到嘅，呢隻 game 買到。你香港其實呢隻 game 係買唔到係啱啊，但係你可以用偉大嘅互聯網係啊咁樣咯。我好遠喎。咁呢隻 game 係咁依講下點解我會中意啦。 OK 咁就係見到一睇就係幾靚啦，擺出嚟。咁同個盒好細，你見到左下角呢幅圖咧，真係噶個盒就係咁樣，勁細盒嘅，即係一盒夠大1.5倍夠咯。朱古力咁咯。係啦，咁樣盒一排朱古力咁樣嘅大細。咁然之後咧，隻 game 咧就玩咗個炒股票主題，咁就都唔係第一次嘅。但係我覺得佢呢隻 Well Street 呢個炒股票咧，佢幾貼咯，即係你玩嘅時候真係好似炒股票，即係我覺得呢隻 game 可以直情做一個教育遊戲啊，即係教你點炒股。即係如果你唔知炒股嘅機制係乜嘢，即係啲炒股係點樣運作咧，你玩嘅 game 懷疑都會學識嚇，同埋啲規則非常之極度簡單，勁易就知道點玩啊！我最重要係教咯，即係你應該教人係最易教到點玩，勁簡單。咁同埋佢重玩性極高，就係每次咧個 set up 咧都好 random 嘅。所以每次開局都會好唔同嘅。咁每次有5間嘅公司去喺呢個局遊戲裏邊，咁5間公司會5次唔同啦。同埋呢隻 game 玩3個大輪嘅，咁每一輪嗰個股價嘅升加跌咧，係喺 set game 時就隨機 set 咗。咁你每次嗰個升幅啊降幅會唔同，咁我重玩性會勁高。咁同埋個遊戲嗰就係個玩家互動勁高啦，即係炒賣股票啊嘛，大佬又要睇市場。之後你啲玩家要做啲公司嘅股東咧，去操作公司經營啲咩事業，咁所有嘅互動好高。
咁我嗰啲 game 就有多人玩啦，係6個人玩嘅 game。哦，3至6。係啊，咁就都6個係爭好遠啦，即係好多5人玩嘅，咁啊6個人玩就我覺得都夠啊，即係夠多人玩。你講起呢個，我想問下，我上網睇咗呢個 game 咧，6個人玩啲人話唔 work 嘅喎，你有冇試過6個人？我冇試過喎，又真係呢隻 game 有個叫做唔好處啦，就係佢其實運氣 game 嚟嘅，即係佢好運氣嘅，因為每間公司咧會每次每一彎有張牌啦，係隨機抽啦。咁同埋咧，你公司你做 action 嘅時候咧，就可以俾個公司資金去做嘢啊嘛。咁做嘢就係抽一張牌，然之後將張牌加入去今年去用啦，或者留去下年用噶嘛。咁你一抽牌就運氣噶啦。其實因為佢就要點樣決定間公司營運得好冇咧，就係有個勾嘅位嘅，見到呢度就係排嗰啲咩數字，相同數字啊，相同顏色啊，順序嗰啲咧。哦。咁你運氣噶嘛，你一抽到就自然係咁樣。玩晒啊咁樣，即係會有呢個情況出現。如果越多人玩咧，就更加控制唔到咯。我懷疑係啲人話唔 work 係。咁但係我覺得呢 game 唔可以當一個策略 game 去玩咯，即係唔可以當一個全策略 game 咯。你可以當個 party game 玩咯。我相信香港人聽到炒股票 game 應該都有興趣。係啊，全民皆股啊，好多炒股票嘅桌遊，好多香港人都中意玩嘅。其實好多都係啊。咁就係呢個，我覺得我自己中意啦，同埋我覺得大家會中意嘅 game，所以我擺喺個 top 5裏邊。好，下一隻咧就係呢個 Suspect Game 啊，疑犯遊戲。我記得呢個咩拍咩二選一嘅時候有係啊，有出現過係咪？疑犯遊戲咁就中文版嘅，咁就係玩呢個劇本殺。我自己個人好憎玩劇本殺，但係點解呢隻 game 會擺喺 Top 4咁癲咧？咁就係我自己覺得咧，即係我自己中意玩桌上遊戲啊嘛。點解㗎？因為我覺得桌上遊戲就係將一個 tabletop game 咧嘅規則咧 organize 咗嘅一個遊戲，我覺得桌上遊戲係即係最原始係，譬如 D&D 嗰啲咧，就係最原始古典嘅 tabletop game 嘅一種啦。D&D 咁 D&D 係即係好多 rules 噶嘛，咁樣我覺得成日玩 game 你唔應該喺度記 rules 啊，即係哎呀記錯 rules， 哎呀睇漏嘢，咁我覺得就係隻 game 玩你唔係你玩 game，即係我係咁覺得嘅。咁而 success game 咧就係一個organize 咗嘅 rules 嘅版本嘅劇本殺，咁我覺得係做得幾好嘅。你見到有個地圖咧，咁其實有少少咩啊妙探尋兇啊 Cluedo 咁樣嘅玩法嘅。咁每次你就行你個人去唔同嘅地點咧去搜證嘅。咁佢唔同嘅地方就係話咧，即係佢係加咗劇本殺元素啊，就係咧每個玩家都擔當個角色咧扮嘅要做戲嘅。咁我有個玩家其中一個真係兇手，咁兇手就點樣去即係輪流爭人回合噶嘛？點樣去喺其他玩家見到個證據之前咧，就行去嗰個證據位就消滅咗個證據。點消滅咧？你行去你自己攞走個證據，咪消滅咗咯。因為你攞個證據係得你睇嘅啫嘛，咁咪就係消滅咗個證據。咁但係你都唔要小心喎，因為如果你咁明顯去攞咧，咁人哋咦點解你去嗰度攞個嘢好似咁心急嘅？咁啊，可能就會俾人估到你係兇手，就有個做戲嘅元素就係劇本殺啦。咁呢個Suspect Game 咧，佢就好似係有呢度4關嘅，然後有4關。咁每個關就有晒每個人嘅背景資料啦、主資料啦。個主資料就有個啲嘅案發時間，大家即係公開，大家見到嗰啲人嘅出現嘅時間之類。咁就有啲推理成分同做戲嘅成分。咁我啲 game 非常之好嘅，咁但係你話故事，即係啲故事類型嘅遊戲加推理咧，通常就會炒車嘛，即係可能啲故事好差啊，或者啲推位唔 make sense 啊嘛，啲推理位。咁呢隻得唔得咧？咁呢隻咧其實我覺得係 make sense 嘅，係推到嘅。咁但係就有啲狗血咯，啲劇情係狗血嘅，即係咧啲動機有啲兒戲嘅。OK， 咁我係咁樣覺得，但係我嗰啲劇情寫唔落去咧，跟住所有人嘅智商下降。係啊，智商下降，主要係啲殺人動機好兒戲咯，咁樣殺人咁樣，即係我係咁覺得。但係起碼係推到嘅，係即係佢係可以合理推到邊個係兇手。咁同埋佢有啲機制去保護個兇手，因為呢隻 game 係4個人玩嘅啫，即係劇本殺好多人玩噶嘛。點解要多人玩劇本殺？因為如果好少人玩，咪好易估到咁。但係多人玩就有問題，就好難開，同埋好難去 manage 到個故事，咁所以就去呢隻 game 要4個人玩啦。咁4個人玩佢點樣令到大家估唔到兇手咧？除咗大家做戲之外咧，就係佢有個機制去保護兇手嘅，就係咧就算你係好人啦，有3個好人啦，
好人都要講大話嘅，就係佢 set 咗個機制，就係個好人如果俾個壞人知道你個秘密咧，就算你最尾捉到壞人咧，嗰個好人都會輸咯，因為每人都有個秘密嘅。咁壞人嘅秘密就係殺咗人啦，咁好人嘅秘密就可能佢做咗其他嘢。咁所以你好人嘅秘密都唔可以俾人知。好似好可疑咁樣。係啦，佢就會自動 set 咗啲好人都要好可疑咁咯。同埋隻 game 短咯，即係劇本殺玩好耐啊嘛，玩10個鐘，呢個就好快完一關，就唔好搞咁耐，我覺得唔需要。咁我下一個，我 Top 兩隻 game 都係好唔出名喎。第三隻，哇，終於嚟勁嘢，出名啦，係咪？Top 3 Unconscious Mind。呢個講咗太多次，我覺得即係應該要喺度嘅，我都覺得係。係啊，咁但係呢隻 game 懷疑係俾人公審啊，即係呢隻 game 好似即係嗰時咧眾籌嗰時係好勁嘅，呢隻 game 係即係個個都話必玩啊，呢隻年度必玩。唔派貨定係咩？唔係啊，即係呢隻 game 好玩個程度啊！嗰時咧眾籌嗰時，即係未派貨之前咧，即係啲 review 或者傳聞啊，吹到即係可能啲人去嗰啲艾森展試玩咗咧，咁就吹到好勁嘅。咁但係嚟到即係啲人試玩咗，可能佢期望太高，或者呢隻 game 因為個定位問題，我都成日講過啦，就好多人少呢隻 game 唔好玩嘅，我係見到嚇，好唔啱佢玩。咁點解咧？再講一次，就係呢隻 game 因為係一隻煲 game 嚟嘅。即係 Gaia Project 啊 TM 嗰啲 friend 嚟嘅，即係如果你第一次玩嘅 game 咧，你會好有啲迷失咯，你會唔知點樣跑先會跑贏個老手咯嚇。你想象下 Gaia Project 個情況，咁呢個 game 都係，因為每一個細位咧，每假張卡都好關鍵。咁你新手鬼知咩？鬼知咁多嘢咩？你都係第一次玩，你都係求其假張嘅啫嘛。咁就唔係咯，生存到就算嗰種。係啦，咁就生存到就算，就會勁低分咯，俾人追兩個圈咁，呢個 game 係一個咁嘅 game，所以就會好多人玩完就覺得唔啱佢玩。我估你中意原因係咪因為佢係 out game 之餘佢貼 theme 咧，因為都好難嘅。其實佢唔係好貼 theme 嘅，因為佢心理，因為呢個 theme 係做心理醫生啊嘛。其實個 theme 係獨特啦，所以我最中意嘅 game 就係因為個主題獨特啦，即係冇其他 game係用呢個主題嘅懷疑。第二咧，咁嘅貼 theme 問題咧，咁因為你諗下啦，心理醫生醫病人呢件事點樣模擬變翻隻 game 去玩咧，其實都好難嘅。所以我覺得你唔可以要求咁多咯，一定係唔係好似啦。咁但係我覺得我 feel 到佢有努力過咯，即係有嘗試去貼咯，亦都有少少似嘅有啲位，我自己覺得。但係隱藏少少咯，嗰個貼 theme 嗰個位，咁大家好多人唔會唔 buy 啊！我哋呢個位就即係覺得都係歸類佢為唔貼 theme 噶啦。所以你問我貼唔貼 theme 咧，我唯有都係中肯啲講句，唔係好貼 theme 嘅。咁但係點解我中意咧？除咗主題獨特之外咧，咁啊啲美術超靚啦，啲畫勁靚啦，係 Angel 大哥畫嘅，大家識唔識啊？就係 Everdell 嗰個畫師啊，咁啊靚到傻仔啊！呢個毫無疑問。咁另外啲部件嗰啲質素都係靚啦，玩法嗰啲都唔講咁多啦。咁就想講嘢驚個重點咧，我好中意咧就係佢個收納好好啊。咁就係咧，我係即係眾籌 game 你都會有啲擴充啊乜噶嘛。咁你中意玩一隻 game 一定係想買嗰啲擴充咁你玩桌遊擴充咧就會好多盒啊，一 A 一盒 B 一盒好多盒咁樣，咁你好牙位啊嘛，同埋好麻煩，開 game 要拎幾盒嘢出嚟。咁佢就係吸取咗經驗，就係好處就係咧，佢一個 core game 盒裏邊咧就預咗擴充嘅收納位擺落去，咁你一盒就可以擺晒啲 game 嘅所有擴充。我覺得呢個係做得好好，因為之前去同廠嗰隻無盡寒冬咧 Endless Winter 咧好差，我覺得做得好差呢件事。咁佢懷疑佢俾人鬧咧，所以今次就生性咧做得好，所以我原諒佢做得好好啊。係呢個佢專登眾籌時咧，專登買呢個環保版，就係佢嗰啲擴充唔俾合理，佢就直接即係啲擴充擺埋落個 core box。我勁欣賞呢件事，慳咗運費同埋即係我啲擴充盒你俾我又唔知抌好係咪先？咁我就欣賞嘅 game，第一次買波 game 有呢個咁嘅體驗，呢個就咗一題。咁即係 game 點玩好唔好玩嗰啲咧？咁啊睇翻之前我嗰啲片㗎啦。OK， 真係講咗好多次啦，真係呢個太多啦。冇錯，唔再講啦呢個。OK，好，下一個咧就係 Top Two 係咩咧？Top Two 估唔到啊呢個，估唔到。哇！竟然係呢個，估唔到。Top Two 就係呢個，哇 ，Wonder Boring 啊！咁我身為一個中意玩日本遊戲嘅人仔，咁一定係日本 game 喺度啊 ，Top 5一定要。
咁呢隻係咪 game 二選一都出現過呢隻定係？好似有喎，好似有喎，係咪啊？有印象喎，你有講到係啊，之前我係拍片見過嘅。係啊，我都係拍殘酷片先知道殘酷二選一嗰時好似有見過，大家可以睇翻我哋之前同阿 Ken 講嘅殘酷二選一。咁呢個 Wonder Bowling 就係一個打保齡嘅遊戲，大家一睇就知。咁有個黑色波咧打落去嘅，咁佢就打喺個盒度，然之後咧嗰啲樽跌落嚟，咁啊攞分。咁佢有4個 tiles，咁邊個先打個盒？係打個盒嘅，咁先攞晒4分就贏咁嘅。咁但係有淘汰機制，就係你打完之後你犯規喎，就係打完咧太細力，啲樽唔冧啦，完全唔冧，或者打完全部冧晒咧，咁啊犯規，你就罰多塊，就會變第5塊，就會攞5塊先贏咁樣。咁如果冇晒啲 tiles 鎖，你再犯規就會淘汰晒其他玩家都會輸，就係個遊戲個打保齡。我覺得啲 game 就勁靚啦，咁同埋就玩嘅時候好搞笑嘅，即係個氣氛好正，哇正，真係打保齡。同埋應該又係咧史上第一人啊，應該係冇桌遊係用呢個保齡球主題。我話有嘅，但係即係真係咁有啲樽喺度打咧，應該真係冇。我覺得一定冇，係咪先？係啊，咁我覺得超新穎同埋真係好正，即係好似有，因為有即係係一個技術遊戲，即係唔係用腦啊，淨係即係玩桌遊係有用，我哋係用腦噶嘛。呢個唔係用腦啊，係玩踢裂嘅。OK， 即係真係打波，我覺得超正嘅 game 啊，值得介紹俾大家。我又係介紹過啦，之前喺我個日本買翻嚟嘅時候有。呢個我都想整翻盒啊，係買唔買到嘅咧？呢個買唔到啊，又係。你又喺日本，你已經反白眼，你係要喺日本買噶啦，唔緊要啦，日本推 game 唔係你香港人實日本士理街一定買到，你喺日本黃潛一定買到嘅 game， 呢個 ITEN 呢個廠咧實買到，唔難買。就係開翻一集咧，去日本啊，桌遊景點啊，去邊度買 game 啊？其實冇乜嘢好講，咁啱呢個大廠就一定買到。其實日本買桌遊唔係咁你想象中咁開心。OK， 好咁啊，下一隻嗱 Top One 咯，好緊張喎。咁係咩啊？究竟我2024最中意嘅遊戲係乜嘢咧？應該大家又係估唔到，我覺得冷門遊戲難啲估。哦，就係個Atlas Lost。Rise of the New Sovereigns 啊，勁難英文就係、是、Rise of the New Sovereign， 即係升起吧新帝國，類似咁嘅意思。新帝國係啊，咁嘅意思。咁個故事係講呢個末日主題，世界末日之後咧 AI 統治世界，咁就尼爾個世界觀啊，個電子遊戲尼爾個世界觀。咁我哋就每人咧做一個國家一個勢力啦。就邊個勢力可以統治翻個地球就贏嘅，咁就係一個跑分 game。咁你 game 咧就咁睇咧就超悶嘅，你見到哇超刀悶跑啲跑 check game 爭啲喎，跑 check game。我分析下啦，咁第一個咧就係佢還原基本，即係個玩法超級簡單到傻，唔繁複，勁簡單。咁但係咧。佢個重玩性極高，佢呢隻 game 個重點就係重玩性。咁佢有3個範疇嘅，咁咩宗教啊、經濟、軍事之類嗰啲嚇。咁每一次玩個3個範疇係唔同嘅，即係你抽出嚟又好，揀又好。咁抽完之後咧，嗰個範疇咧擺左中右位置又會唔同咧，又會影響個 game 啊。而且你見到下邊有啲好似六角形嘅板塊咧，就係又係隨機抽出嚟嘅，即係軍事今次玩呢5塊。每次會抽5塊，咁啊，佢多好多塊嘅，咁每次抽，咁佢哋就玩個科技樹嘅遊戲，咁佢點樣去點嗰招技咧？佢個玩家互動位好高，佢個互動位好 tight 嘅，即係你要計晒，即係見到人哋想做緊嗰個 plan 啊，咁你就要計下究竟你想貪心，你想估佢未做住去做呢個 plan A 先啦，定係想截佢先？個玩家互動極高嘅，即係你要截人嘅遊戲嚟嘅，你見到佢想做嗰樣嘢，你要截佢。咁就好考大家熟嗰隻 game，所以 game 有個唔好處嘅，就係呢隻 game 如果大家唔專心，即係你去玩嗰時你冇留意你嘅對手做咗啲乜嘢咧，咁你會俾佢你截漏一下啦，或者截漏甚至2下啦，咁你就會輸噶啦。咁就係呢隻 game 嘅唔好處，即係大家要好集中精神去望住玩家做緊乜嘢，咁就係個唔好處。但係就其實係個玩家位好 tight 咯，係個優點嚟，我覺得係咁啦。聽落我係玩唔掂喎，就係呢種咁高互動性嘅 game。係啊，未必個人啱，咁我就覺得好中意，即係佢嗰個互動好 tight 咧，即係我覺得好緊張、好刺激啊！即係你要唔可以放鬆，
但係咧就啲嘢諗嘅嘢好，其實好直觀，好簡單，個規則好簡單，同埋要做嘅嘢都好清晰。因為呢啲 tiles 咧 set 開 game set 咗之後就唔會再轉噶啦。咁所以大家如果你要心水清咧，就會知道哦，今次點樣跑條線。因為你玩歐式重刷 game 咧，你每次 set 完 game 咧，你就一定係會睇下哦邊條跑分路線係着數啲。咁你就計劃晒成個 game 會跑咩路線噶嘛？成日所有重刷歐 game 都係咁噶啦。咁啲 game 就係簡化一件事，就將啲跑分路線可視化出嚟。見到就呢啲藍色線咧，個升級路線可視化咗，咁你就可以 plan 定哦。咁陣間成日 game 我會升邊幾個嘅啦。咁佢好少嘅。大家有兩個人諗嘅嘢一樣咁咪弊。係啊，就係炒粉啊。咁所以鬥快啦。或者你正如我一開始個要求所講，就係話咧，如果你發覺哦我唔夠快，我唔想去爭，你可以中途轉陣都可以贏到嘅。呢個 game 係就正如我所講。你頭先一開頭講係啊，就唔係必然嘅，你可以轉陣嘅，即係你點樣好聰明去截佢。呢個 game 考你，你點樣聰明？你截佢得嚟，你亦都有益到自己。咁有啲 game 嘅要求你玩得叻嘅位置，咁我覺得已經係完全做到，亦都有個重玩性。同埋啲 game 個玩嘅即係升科技樹好似好老掉牙啦。咁但係其實佢玩嘅時候個感覺係好新穎嘅，佢又融合咗好多 game 啲經典嘅好 game 嘅元素落去，譬如卡坦島嗰個最長道路啊，最大軍隊嗰個搶板塊嗰條。即係搶嗰塊板有2分嗰個機制，佢都有呢個機制裏邊。會唔會玩到嬲㗎？你咁樣截人？其實唔會，因為呢個 game 就係如果佢唔截你咧，係你係贏硬。咁所以你理解佢點會截你咯？係呢個 game。咁就係玩家互動，有玩家互動嘅位就會有咁㗎啦。我覺得呢個係除非你唔想互動咁高，係咪先？咁就係呢個 game 嘅選擇。你玩呢個 game 我就話俾你聽，個玩家互動好高㗎，話明咗。咁就係呢隻 game嘅位啦，咁同埋啲卡咧，見到雖然先你話啲 layout 好似好悶喎，黑白色咁樣啦。哦，啲卡係 OK 嘅。咁其實佢係專登嘅，佢個美術風格係咁嘅。尼爾啊，大佬，呢個 game 個美術嘅 art 就係尼爾嗰個人做嘅，真係啊。所以有玩尼爾 Lia 就知道，佢真係個風格就係咁簡單、咁灰白噶嘛，又灰又白，佢就用翻，所以係啱嘅。佢灰白白係啱嘅，你會中意。咁但係佢啲畫咧，即係卡裏邊啲畫咧，佢都用翻彩色嘅，都係靚嘅，同埋都唔重複㗎。我想講啲卡，佢好多卡，但係啲畫唔重複咯。嗰個俾足心機，俾足誠意，咁就係今次呢個 Top One 嘅Atlas Lost 嘅遊戲。咁就總結咗24年你最中意嘅 game。呢個係唔係全部24年出㗎嘛？呢啲 game。係啦，咁你問得好好嘅，我都想澄清嘅。咁其實有啲 game 咧就唔係2024年出嘅，譬如 Wonder Bowling 好似已經唔係啦。咁但係就我而家呢個榜其實係講緊我2024年我單嘢我玩嘅 game 啦。咁同埋啲 game 我盡量都揀啲近啲嘅，即係我有啲2024年玩啲好耐以前嘅 game，我都覺得好玩嘅。咁我就忍痛冇擺落嚟啦，因為真係太舊咯嗰隻，咁我又而家講咁樣嘅。希望大家中意我嘅介紹啦，同埋都幫大家了解到呢幾隻好 game 值得去留意嘅嚇。咁就今次嘅都係歐 game 多，睇嚟你都係歐 game 派，即係今年啊，你變咗歐 game 人。錯，Wonder Bowling 唔係喎。唔係，即係我意思係你5隻入邊有3隻都係歐地啦。好啦，咁啊，我之後都應該會拍個2024 Worst 5，應該冇人做過，冇乜人做啊喺香港，外國就有人做嘅，但係香港冇人做嘅，因為我想拍，其實我本身想拍 Worst 5先。咁啊，大家想睇 Worst 5就要留意翻我會員嗰邊嘅咯，大家記住 join 翻會員嗰邊哦，支持翻。咁啊，好多謝今日阿 Ken 做我嘅嘉賓，一齊睇個 Top 5，係啦。咁啊，記住 like share 我啲片啊 ，comment 啊。咁啊 YouTube 咧就演算法咧就介紹我啲片俾更加多人睇嘅，就係多謝今日嘅大家收睇，下次再見啦。好，嚟，拜拜。